OK， 我主要講Gordon，我哋 channel 同人哋唔一樣嘅，就係我哋會從翻我哋嘅租金同埋我哋二手價錢同埋一手價錢去3個維度為大家拆解樓盤個最真實情況，俾大家見到一樣嘢，你值唔值得去入手我哋身後嘅樓宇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嚟到我哋金麗世紀城33萬平方米嘅法式園林，係有我哋19座去打造而成嘅。身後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小區嘅一個正門口位置。咁我哋呢邊嘅咧，我哋身後呢個位置咧，直接翻香港嘅港澳直通巴，可以喺呢度直接坐車翻到我哋嘅香港嘅一個太子同埋荃灣。想當年大家都知道呢個樓盤賣緊都係去到成2萬蚊到18,000、19,000蚊一平方米，而家唔需要18,000，亦都唔需要19,000，亦都唔需要56,000，只需要14,000幾蚊嘅尺價就可以擁有呢個單位。做緊 promo 嘅2房為到81萬，做緊我哋嘅3房為到138萬，4房只係需要178萬。咁我哋二手單位就只需要去到係1萬蚊起，就可以買到我哋身後呢個叫做係金麗世紀城啦。咁租盤咧就唔使講啦，亦都係2000幾蚊到我哋嘅4000蚊都可以上車。如果大家唔熟悉環境，又係想去體驗大陸生活嘅，可以見大家先租後買。到時呢邊我咧，我哋一同大家去拆解、去分析翻。OK， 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隨着鏡頭，我哋直接去到我哋一手樓宇嘅單位入邊，感受下 ，Let's go。OK， 咁我哋嚟到單位入邊嘅話咧，嗱，我哋電梯喺呢邊入嚟，入到嚟咧，呢度係一個獨立嘅門口入翻嚟啦。呢個正門呢個位咧，可以係多係個空間嚟嘅。俾我哋可以放我哋雜物啦，或者係放單車，各方面全部冇問題噶。入到嚟正式個門口咧，喺呢個位入嚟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，好靚嘅廚房。咁啊，呢啲位置咧，全部空間用到盡晒。咁咧喺呢度整翻杯威士忌，幾寫意啊，係嘛？咁啊，酒櫃大家見到一樣嘢，咁樣去設計，成個酒櫃位喺呢度用餐。真係叫做係享受人生。OK， 咁大家睇翻過嚟呢邊呢個位置，成個廳咁樣嘅設計，將個陽台咧推埋出嚟，呢度可以放洗衣機、烘衣機啦，呢啲全部幫人諗好晒噶啦。咁望翻出嚟嘅景啊，非常之正，成個泳池景望晒。從玄學嚟講嘅話咧，成個聚寶盆就喺我哋嘅一個陽台名下。呢個戶型出翻嚟嘅話咧，成個廳好光猛四正。好 ，OK， 入翻嚟呢度咧，房間啦，房間個空間嘅話，大家見到咧出翻嚟3邊落床係唔成問題噶。預留開我哋嘅櫃位啦，咁樣個空間設計、空間感，同埋洗手間，因為樓王佢啲單位入邊嘅話咧，樓王啲設計做工咧，呢啲全部咧都係比較於叫做係精細嘅，全部都係用得比較靚嗰啲咁嘅鋼材去做嘅。你睇翻下嗰啲用料都唔同嘅。再去翻呢個客房。黑房同樣嘅小朋友嘅一個房間啦，咁我哋可以喺呢度整翻個衣櫃位置，整個空間感咧，其實型起身都係 OK。飛機戶型呢邊一個房間，呢邊有2個房間，咁咧呢邊咧有一個我哋嘅女士同埋男士最中意嘅嗱，而家我哋嘅可以喺度做咗書房啦，呢個位置係我哋嘅一個女士最中意嘅一個衣帽間啦。獨立個空間出嚟喺翻呢度可以係換衣服揀靚嘅衣服，整埋個鏡櫃。咁呢度咧係男士最中意嘅一個書房啦，或者係攝像室啦，可以將所有嘅一個影好嘅相片啦，做個好靚個相框架喺度啦，去大家去睇下我哋啲靚相，回顧下美好啦。OK， 再去翻主人房，呢啲全部都係獨立嘅空間。咁咧佢呢度咧又好在咧，又唔會對住我哋嘅一個床喎。個空間咁咧係3邊落床，咁呢邊嘅話咧，可能咧個衣櫃位咧會喺呢邊會做翻出嚟，係啦，咁樣會比較好啲。因為呢度咧佢如果用開去做呢一個梳妝台嘅話咧，就要放喺呢邊啦。整體戶型嚟講咧，都係4房10萬首期，做 promo 嘅價錢係樓王單位14蚊尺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一手睇完啦，睇二手單位入邊嘅話咧，大家見到入到嚟咧，同樣3房2廳2個洗手間。全部都係做晒，好似呢啲二手樓宇咧係未有任何用過噶，所以要準新樓。咁應該係港澳業主買翻嚟嘅，全部都係發展商之前買落嚟有相應嘅裝修啦、家私啦，呢啲冰櫃都未拆噶，所以呢個廳位置咧其實都係好四正，舊款少少。咁望翻出嚟咧，我洗衣機都有埋啦，望翻出嚟成個景觀感受一下景觀嚟講冇得彈啦，望翻出去成個園林景。
同埋我哋嘅泳池景觀。望翻出嚟，而家個價錢方面嘅話咧，121萬開價呢個單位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嘅話咧，再睇翻下我哋嘅內容嚇，121萬都係圍到係1200蚊尺左右啦。同我哋一手樓宇相比，相差2000幾蚊一平方米到3000蚊做 promo 價錢嘅單位嚇。咁而家呢啲你見到啦，全部都係嗰種交樓標準啦，幾年前嘅。咁啊，價錢係以前貴嘅嚇，而家啊相對又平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一睇個裝修各方面咧，你哋認唔認可啦？咁啊，呢啲全部家私咧叫拎包入住噶啦，唔使你煩。咁啊，個景觀啊各方面咧，其實都可以參考，因為人哋未住過就攝幾廿萬放翻出嚟俾你呢邊。嗱，主人房3邊落床，完全冇問題。自住嘅角度入邊嘅話咧，可以諗嘅。我哋睇翻個數據嚇，數據嘅話咧，我哋到時都會有一個數據表啦。從我哋嘅9000幾蚊一平方米最平嗰套，到我哋嘅去到係15000、16000蚊都有人放嘅二手樓宇，因為每個業主個賣嘅程度急與唔急，價錢就好相口裝。想當年佢哋買可能去到係2萬幾蚊一平方米，而家個價錢入邊嘅話咧，直接俾到你哋呢邊咧平開接近係唔見開成700-8千嘅啦一平方嚇。咁而家你見到個單位，當年人哋買翻嚟180幾萬，咁而家只需要120幾萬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嘅開價，咁二手入邊有一個特性咧，就話如果你睇啱咗之後，仲可以去還價嘅，呢個就係二手樓嘅特性。一手同二手 around 個價差咧係去到係30%到40% 之間。咁樣呢個價錢方面嘅話咧，就睇翻下大家對個裝修啦，同埋叫做整體嘅感覺啦，即係話會覺得認唔認可啦。如果你個裝修係認可嘅，咁佢係性價比高嘅。咁如果你話裝修唔認可，我認可喺新嘅裝修標準。可能相對嚟講嘅話咧，新嘅話咧更加適合大家，就睇翻大家對嗰個價錢性價比，同埋對樓宇嘅裝修係同一手相比，睇下大家適唔適合。咁咧，我亦都可以係花少錢，如果好似或者你想話要平嘅，按照翻你80幾萬嘅總價都可以係買到3房。睇你啱唔啱啦？講出你個需求，根據你個需求揾到最平嘅單位啦，同埋性價比最啱嘅你哋嘅單位，可以俾你對比。OK， 有需要嘅私信我哋呢邊喺二手方面嘅話，咁樣我哋而家嚟到咧單位嘅一個叫做係租盤嚇，3000蚊月租。我哋望翻出嚟個園林景、泳池啦，成個園林其實 OK 噶。嗱，單位入邊個陽台都唔算細噶，整個單位。咁啊，望翻入翻嚟咧，大家見到咧。我哋嘅廳位置啦，好闊落啦，坐喺度。咁啊，我哋嘅廳位門口喺呢度入嚟，門口位置喺呢度入。咁啊，有一個小嘅緩衝間啦，係啦。依家我哋身處咧，呢個3000蚊3000蚊一個月，我哋嘅一個叫做飯廳啊，同埋客廳都好歸一啦。跟住 L 型嘅一個叫做廚房，好似都冇點住過嘅，都係啱啱攞出嚟新出租。咁啊，單位入邊嘅話咧，大家見到咧都係乾淨企理。咁啊，呢個咧係我哋嘅一個客房，有3房嘅嚇。咁啊，我哋其實整體個單位入邊呢度咧係2300蚊 around， 係啦，到個細3房嚇，到我哋嘅4000蚊個4房都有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去翻嚟呢度咧一個空房咧，呢度可以做個書房，到時如果需要都可以配埋張床。咁啊，主人房咧就去翻嚟呢個位啦。你睇一睇。如果按照翻3000蚊個標準呢個咁嘅感覺，大家覺得適唔適合？呢邊亦都有我哋嘅套房啦、獨立洗手間啦，全部都有晒噶啦，3000蚊。咁啊2000幾蚊起步，800尺左右嘅，到我哋嘅1200尺去到4000蚊。呢度咧1000尺左右，圍到係3000蚊。OK， 而家我哋就總結一下我哋嘅金地世紀城嘅一個一手、二手同埋我哋嘅租盤嘅一個具體情況。咁我哋嘅一手樓宇咧，其實18000蚊到你而家講緊係14000蚊個價錢入邊嘅話咧，咁價錢已經係有2成嘅一個降幅噶啦。有埋我哋嘅車位啊，同埋家電六件套啊，整體嘅裝修都係全新，因為相比以前嚟講係平咗。咁再去翻我哋嘅二手單位去評估啦。咁如果係你如果唔介意人哋住過可能3到5年嘅一個樓齡，係去到係1萬左右一平方米，或者1萬鬆啲一平方米，相比新樓咧有大概3000蚊一平方米嘅差距，咁上下嘅幅度2到3成嘅價錢入邊嘅話咧，如果你要平靚正嘅話咧，咁就建議大家可以考慮翻我哋金地嘅一個二手單位，同樣嘅配套，同樣嘅一個小區園林環境同埋泳池，咁呢個價錢方面嘅話咧，就適合大家想慳錢嘅，
咁從我哋嘅數據入邊睇咧，最平2300蚊嘅3房800零尺，到我哋3000蚊嘅一個3房都有嘅，租盤都係圍到係4000左近，4房124方嗰隻。唔習慣呢邊嘅生活，又想體驗呢邊嘅生活，又驚買錯，咁最好就係話，咁當你3個月、半年或者1年時間，你體驗咗呢個生活，確實係適合你嘅情況底下，再去做呢一個決定去購買選擇，咁咪包唔會錯啦。咁如果大家對我哋嘅樓宇整體嚟講嘅話咧，各方面嘅一個詳細需要了解嘅話咧，都可以 PM 翻我哋呢邊啦。我哋會係從1、2手租盤3維角度去為大家貼身咁樣去做配置。我哋價值核心入邊嘅話咧，係知客所需，配客所要。咁咧，從買賣賣出到我哋嘅租盤，我哋呢邊種種都可以幫到大家去解決同埋去處理。咁咧，再從一樣嘅就係從客戶到我哋嘅朋友，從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客戶嘅角度去諗問題。咁啊，從平靚正嘅換位思考，幫大家可以係慳錢，係我哋最大嘅一個叫做係用處。換位思考能夠幫到客戶慳得一分睇一分，慳得一蚊睇一蚊。希望能夠可以得到大家嘅認可，我哋嘅靠譜係大家嘅認可係相關聯嘅。咁最後咧，希望大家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俾個 like 我哋呢邊。